嗱，我哋見到咧邪惡嘅政權，呢啲獨裁者，佢哋就係要用盡佢哋嘅手段去扼殺呢個世界嘅言論自由，所有嘅呢個叫做咧宗教自由。因為你諗下啦，好多嗰啲叫做咧，佢哋嗰啲極端嗰啲教派咧，佢哋係唔容許人其他嘅異教徒嘅，異教徒佢哋咧可以對付你，可以對你不利嘅，啊，所以咧我哋係唔容許嗰啲咧，絕對唔包容人哋嗰啲人，嗰啲係冇得包容嘅，因為佢係排他嘅，佢係要消滅你嘅，佢係要你同佢一樣嘅，咁嗰啲係冇得去尊重嘅。係嘛？你話大家你尊重我，我尊重你，咁就冇所謂。當嗰個人係從來都唔會尊重你，你一定要去聽佢講，而佢唔會聽你講嘅時候咧，呢啲嘢係冇可能妥協嘅。嗱，中共咧就係屬於呢種啦。佢講嘅嘢你一定要聽，但係你講嘅嘢佢從來都唔聽，係嘛？啊，呢個最簡單嘅論述。